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 目一家。今集節目裏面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用氣炸鍋嚟到去做燒豬仔骨，即刻做俾大家睇。先介紹下材料先。材料方面呢，就有呢啲急凍嘅豬仔骨一條啊，咁呢解咗凍擎乾水咁就可以用啦。調味料方面有廚酒啦、生抽啦、叉燒醬啦，另外仲有蜜糖。嗱，咁呢一個嘅氣炸鍋豬仔骨呢，材料就係咁多啦。先嚟處理下呢一個嘅豬仔骨先啦，因為呢個豬仔骨呢實在係太長啦，入唔到氣炸鍋。咁我哋呢就嚟到去將佢呢係用刀將佢切成3段啦，大約呢就係每3至4條骨呢嚟到去將佢切成1段呢就可以啦。嗱，就係咁樣切成3段，咁呢方便我哋一陣間呢係可以炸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嚟到去處理下嗰個嘅醬汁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要落呢一個嘅叉燒醬啦。叉燒醬呢，我哋唔需要落太多啊，嗰個份量呢，大約就係3湯羹左右啦。然之後呢，就可以落呢一啲嘅生抽。生抽呢，我哋大約係落2湯羹落去呢，咁就可以噶咯喎。然之後再落廚酒，廚酒我哋都係咧落2湯羹就可以啦。落完廚酒之後咧，最後我哋要加翻少少水啊。水嘅份量咧，同樣係大約2湯羹，咁就可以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啲嘅醃料咧，就全部將佢攪勻晒佢先。嗱，就係咁樣，咁呢個醬汁可以擺低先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嚟到去用一個嘅直膠掃啦，將嗰啲嘅醬汁呢係搽喺嗰啲嘅豬仔骨嘅表面上面啦，盡量搽得勻勻少少啦。豬仔骨嘅底面呢都要搽勻晒所有嘅醬汁。嗱，如此類推啦，另外一嚿都係一樣啦，將啲醬汁咧全部搽晒上去，做埋第3嚿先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所有嘅豬仔骨咧都搽晒醬汁之後咧，我哋就擺低，醃佢最少3個鐘頭。嗱，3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炸啦。記住呢一個嘅氣炸鍋咧，我哋要用200度火預熱5分鐘先。炸之前咧，記住擺花漿牛油紙喺嗰個嘅氣炸鍋入邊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嘅豬仔骨咧擺入去氣炸鍋入邊。咁記住咧，我哋個底咧係向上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嚟到去將佢咧係擺入去炸啦。炸幾耐咧？用200度火先炸佢5分鐘，然後再用160度火炸多佢5分鐘。嗱，總共咧炸咗10分鐘啦，攞翻出嚟睇下個狀態先。嗱，你睇下個狀態唔錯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呢2嚿嘅豬仔骨咧嚟到去反轉佢啦，將個面咧嚟到向上，然之後咧將頭先剩低嗰啲嘅醬汁咧都倒翻上去嗰個豬仔骨嘅面上面，盡量倒得勻勻少少啦。倒埋落去啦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揾翻頭先嗰個嘅直膠掃咧，嚟到去將嗰啲嘅醬汁搽勻晒喺嗰2嚿豬仔骨嘅表面上面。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可以攞啲蜜糖咧，加少少水啊，然後咧就將嗰啲蜜糖咧係搽勻晒上去嗰個豬仔骨嘅表面上去。加咗蜜糖水之後呢，嗰個豬仔骨燒出嚟呢，就會有少少甜味啦，更加好味啦，同埋呢燒出嚟嗰個顏色呢會更加靚嘅。好啦，跟住可以擺翻落去，再用180度火再炸多佢5分鐘。好啦，炸好再講啦。嗱，話咁快呢，就5分鐘咯喎，你睇下幾靚。氣炸鍋豬仔骨其實做法咧係非常簡單嘅，熄咗個爐先，
好啦，揾個靚啲嘅碟呢，將呢兩嚿嘅豬仔骨呢嚟到去擺起佢上碟啦。嗱，你睇下係咪炸得好靚呢？臨尾呢係上碟嘅時候呢，再喺上面呢放翻少少嘅蔥花上去嚟到去做裝飾，咁令到個賣相呢係更加靚啦。你睇下氣炸鍋燒豬仔骨就係咁簡單啦，呢一個完全係零失敗嘅食譜嚟噶，大家都可以試下啦。今集嘅節目呢嚟到呢一度啦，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啲嘅煮食影片呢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個鐘仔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幫我 share 出去啦。有任何問題歡迎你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快回覆大家。下集見，拜拜。